大家好，呢度係公共運輸研究組。大家好，呢度係公共運輸研究組，歡迎翻到嚟我哋最新嘅節目《海婷發生了什麼事》，解讀完巴士路線計劃啦。咁我哋運輸署方面咧，有時都會咧就一啲特定嘅事宜啦，咁佢會俾翻一啲文件出嚟。今次咧，我哋就特登咧睇翻抽翻啲有意義嘅出嚟吓。呢啲嘢就係海婷發生了什麼事咧？其實咧就係我哋睇翻一啲即係佢入邊有意義嗰啲，即係至於一般兩班加減班嗰啲，我哋就算啦，唔好講呢啲。呢一家咧佢就有一份咁樣嘅文件啦，咁佢喺呢個2025年嘅10月15號啊，咁啊出咗一份文件，就話咧就為配合百勝角路一帶發展的公共交通服務調整方案。咁呢個份嘢係俾深水埗區議會嘅，咁但係其實不限嘅，應該其他區議會都有收到噶啦。我哋呢個係攞個例子用嘅啫。咁啊28號之前咧就要填附件回條啦，哈哈，就係咁。咁我哋就要睇下啲回條內容啦，咁啊望一望。咁啊，經辦人就某位朋友咁俾新界區分區嘅吓，因為件事最主要都新界區嘅嘢多。咁提出事宜嘅意見如下啦，咁啊支持反對冇意見。咁你嘅支持反對冇意見，如果我只係反對 part 咧，如果我只係支持 part 咧，如果只係對 part， 跟住就俾企圖用4行字叫你寫晒落去，佢唔俾加字喎。係好奇怪啊呢個行為。加字會唔會當睇唔到啊？好驚。係啦，唔係問我哋嘅，我哋啲普通人唔會被問到嘅吓。我哋有尊貴重要外國經過驗證嘅民意代表等佢哋去答。咁我哋再睇翻落去啦。咁佢就話咧，為配合百勝角路發展下嘅乘客需求啦，相關公共運輸服務營辦商咧就個別路線提交方案啦。咁運輸署咧所以就諮詢各地區代表對於方案嘅意見。不過個問題其實就係話你就個別路線提交方案，其實有幾個都呢個問題其實都幾拗頭嘅，就係究竟個方案第一係局方即係我哋個處方其實自己又唔好真係 screen 過。呢係第一個問題啦，即係佢呢個 wording 講到好似就係，總之嗰兩間嘢交咗就冇咗啦。咁講啦，啲文件可以好搞笑嘅，因為同期咧，其實咧有一份咧天水圍嘅文件咧，我對於由治及興下嘅官員嘅中文水平咧，我係相當嘅憂心嘅，即係我覺得佢哋係未夠愛國，因為啲中文水平真係有啲得人驚。不過嗰個就題外話啦，我哋講翻呢度。咁佢咧就話現時咧就諮詢咧各地區代表對方嘅意見啦。咁即係換言之咧，就係呢份文件咧，佢第一樣嘢我哋睇就話佢應該係 raw data 出啩，應該就係 raw 嘅方案直接掉出嚟啦。第二樣嘢就係直接問你嗰個方案意見。咁其實你反對咁啊點咧？會唔會有咩結果咧？咁反對有冇咩結果咧？區議會反對咧，從來其實咧一路咧咁耐以嚟咧，廢咗咁多年嚟都講緊區議會其實係一個比較，就算係咩時代都好啦由治及興之前，由治及興之後，其實都係一個相對無力嘅一個機構嚟嘅。即係你嘈得好犀利都好，嘈得好犀利，你要睇過當然睇大嚟嗰個能量有幾大啦。如果能量足夠地大，咁佢有機會聽。咁但係如果大力嘅能量係不足嘅話咧，咁佢係可以完全ignore嚟嘅。咁其實你見呢幾年嗰啲計劃咧，其實咧有一啲都好有問題嘅計劃咧，夾硬去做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候你話地方係咪冇出聲咧？你話係咪一啲地區代表其實佢冇做嘢咧？其實唔係嘅，即係我哋又唔可以話或者地區代表個人能力問題咁唔得。咁啊以前都有人講嘅啦，我哋其實一路都話一樣嘢，地區代表無論咩 situation 下，佢咁嘅制度喺香港嗰度，即係依家目前即係個一路以嚟都係呢條走線，你都冇辦法講。打個岔，其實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咧，古往今來其實由80年代到我哋有區議會制度嚟講，好老實咁講就係區議員係咪真係乜都精乜都識咧？其實就好靠地區人士俾，就唔係真係地區人士咁簡單啦，真係靠街坊用家俾意見。巴士路線如是，可能其他啲唔同嘅民生設施，可能嗰度擺唔擺個垃圾桶，甚至啲清潔服務要點樣做，嗰度個空咁氣 O 唔 OK？其實老實講，一個議員再叻都識唔晒所有嘢，唔好話佢幾千人工佢做唔做嘢，我哋討論呢個，唔討論呢個，呢個討論啦嚇。但係呢個就視乎佢有幾去聽到街坊個講法。咁所以一個議員，老實講，一個區議員唔好話而家個選區咁偉大，以前真係可能管幾棟樓嘅，其實佢背後需要嘅知識啊、成啊，其實都係一個專業好需要嘅。即係一個做得好嘅議員係即係絕對值得尊重同俾翻足人工佢嘅。好老實嗰句。咁講咗半日，咁其實咩發展計劃咧？發展嘅係香港中醫院。咁其實喂呢個嘢真係咧，喂呢個嘢要大家又要溫故知新下。其實講香港搞中醫係講緊幾時要搞咧？講緊係我哋第一任嘅特首董建華要搞嘅嘢嚟嘅。好啦，終於見到啦，中醫院同埋中藥檢測中心真係由治及興，我哋真係全力發展啦。咁到依家都成27、28年啦
咁我哋佢話終於成功啦，老懷安慰啊，係咪要咁講？係啊，佢老人家已經希望佢老人家安心啦，咁都唔需要咁多牽掛啦，係咪？就又少咗一項牽掛嘅。咁啊，百勝角路咧現時咧設有咧多條巴士路線咧，哇！呢個多條我覺得即係有啲咧個良心，你嘅良心唔會痛咩？嚟講區內同區外嘅唔同目的地啦，包括咧九巴290E啦去荃灣啦，咁啊九巴298、298E 同298F 去坑口，793去旺角深水埗，同埋咧有一條116咧就小巴嚟嘅，就去中環。咁項目之下咧，數 number 係幾多嘅？數 number 啊真係好多，咁但係無厘頭冇啊！你計埋一日幾多車？但係116固然係小巴就小巴啦，我哋好理佢住啦，咁但係同小巴 parallel 嘅，其實我哋有298同埋298EF，而298嘟同298本身呢三條線係為之一體嘅，298E 同298F 係唔重疊服務時間嘅，298就純粹298E 嘅特別車嚟嘅啫，而真正有意義係有3條巴士路線，就係一條叫290E，不過都仲係繁間服務，但係298頭先講咗，同埋793有個別巴士先經嘅啫，目前為止。咁其實咧，我哋呢度去睇咧發展項目之下咧，香港中醫醫院大樓正門咧，仲會有小巴站同的士站。咁百勝角路近香港中醫醫院咧，亦都會新設一對新嘅停車灣。又係呢啲問題啦，講咗100萬年都係呢句說話。凡親醫院門口都唔知為乜嘢嘅，就老年咧都係唔會整翻靚嗰個。好基礎基本嘅基礎設施，你放小巴站的士站入去，你擺個巴士站擺到18丈遠，做咩咧？呢個又有好趣嘅，其實咧呢個規劃上會有個思考，就係成日覺得喂對架巴士入去嘈啊，或者係可能相對巴士其中仲係柴油車啦，柴油車為主啦，咁可能個排放上比較唔係對醫院個環境咁好啦，好多時都仲有呢種 concern 喺度嘅。咁但係呢一種嘅規劃其實真係非常過時。第一，小巴你覺得真係好多係電動或者石油氣咩？唔係柴油車。第二樣嘢就係的士站冇得鬧嘅，因為依家個人化交通服務你喺尤其是接駁啲醫院啊嗰啲都幾需要嘅。咁但係小巴呢個問題就係話好多時就係佢會好，我覺得係簡直係近乎低能思考，就係覺得冇咁嘈啊，世界啲你講小巴真係唔嘈咩？一樣冇分別嘅。所以其實倒翻轉頭就係我寧願你真係捉架巴士入去兜個圈，所以對大家做個。同埋第二樣嘢就係話到以現時為止，我哋試咗咁耐所謂低地台啊、電動小巴、小巴嘅主流車隊係行咩車？而你覺得要個老人家爬嗰2大級樓梯上架小巴嗰度係對佢好咩？其實老實講，唔好話老人家，我自己有時可能唔覺意正身腳，你叫我上小巴，我都寧願算啦，你叫我等半個鐘頭巴士，我寧願等半個鐘頭巴士，我唔想擒嗰2級啊，對唔住。你就算當後生搖搖，你整親隻腳，你抽或者唔理整親隻腳，你抽筋啊，你都唔會想行啦，係嘛？行動不便嘅人嚟講，你同我講小巴係一個接駁，我真係覺得我想殺咗你。我覺得其實咁樣in case係咁嘅情況嘅啫，呢位本身都比較久遠一啲嘅醫療設施啦。即係例如舉個例，瑪麗你冇辦法，條路係只能夠行到嗰啲嘢。你瑪麗又好，伊麗莎白又好，然後你再落去明愛又好，或者再甚者瑪嘉烈都好，係啦，呢啲其實in case都係冇辦法，硬件擺咗嗰度，係咪先？你唔係從小巴都唔得啊，係咪啊？即係或者甚至你講北大醫院咁，甚至巴士要專登買架輕嘅殼，你咪過嚟同你玩啦。但係你一啲明明係新起嘅醫院，其實你而家新起醫院係咪就冇巴士接可以去到大門口咧？唔係噃，甚至我哋講比較舊少少嘅，但係算後期起嘅威爾斯個站擺喺邊度？北區嘅站擺喺邊度？再褪100萬步，嗱打數嘅站擺喺邊啊？佢哋其實嗰啲都唔係靠小巴接駁噶啦，已經。佢有小巴，即係我即係俾小巴你正常啦。但係佢有小巴，但係我俾架巴士落去係得噶嘛？起碼我行可以正常地行過去噶嘛？就唔知點解一定係正門，一定係擺小巴，就係呢個好奇怪。甚至我哋褪100萬步講啟德兒童醫院，你唔係一樣擺咗小巴埋去？有住院服務個喎，有急症室服務個喎，你又唔怕癲嘅？同埋靠小巴做主力接駁咧，你見冇一間醫院唔瀨嘢㗎。東區如是，東區你睇48、60，瑪麗睇架54，M 瑪嘉烈架90，我唔記得91定93。係啊，你有邊架唔瀨嘢嘅？請問或者正所謂57M 表示57M 咁短途都要死啦。最大鑊就係你57M 嗰類。嗱，你唔同話，例如話東區65或者48嗰啲，其實沿路你仲有少少居民區嘅，你真係小巴喺一個叫做醫院個 peak hours 以外，其實佢仲有些少需求嘅 potential。但係你諗下57M 或者17M 冇人用到㗎呢啲車。
咁嗰個經營商就只能艱苦經營，靠醫院個陣客。17M 真係做最陰功，57M 都算，因為57M嗱，老實講一句，57M 其實已經咁多入邊做得最好噶啦，佢已經咁多入邊最冇人插佢嘅事嚟啦。點佢夠短途啊，佢反而翻車快手咧，佢對個世界對佢影響冇大。你睇17M 喺九龍最旺個地方碌過嗰條咁嘅碌過亞太區，你真係搞不頂住，係咪先？好啦，我哋講翻中醫院啦，喂，即係搞一 A 啊，又我頭先講瑪嘉烈嘅，應該搞一 A 啊。thank you，我都忘記咗90幾，突然間都神緊。咁啊，我啲 friend 都幾麻煩噶，嗰啲都咁，然後即係就係甚至褪100冇講啦，即係你其實你依家你407咁樣喺度問題一樣噶，你嘅407係都做到8鋪啊，都係一樣，都係做到。有兩種，即係其實醫院線小巴線有兩種嘅，一種就係我哋頭先講東區嘅400M 啊，伊利沙伯57M 啊，九龍醫院17M 啊呢一類，純粹係由醫院車你去鐵路站呢一隻咧就冇咁大，即係嗰啲，但係嗰啲客流翻得快咧，其實又唔算好大鑊嘅。最真正大鑊係邊堆咧？東區65、威爾斯808或者頭先阿 Ben 講嘅407，呢啲妄想一個醫院之後 pick up 車晒你去成鄰近嘅住宅區咧，呢啲線咧係冇邊條唔係俾人插到飛起嘅。當然我哋再要講嘅話，仲有聯合嘅76B 咧，哇！大佬，你搞到九龍公司已經撕晒架14H 俾你㗎啦，火龍鳳初啊，大佬頂唔住啦。其實你應該新起嘅醫院，其實 in case 咧，你應該個基建嗰盤，其實你新起㗎嘛。OK， 你新起嘅話，你個基建其實應該可盡量配合，就應該配合咯。老實講，一係你就唔好揀嗰個位，一係你就真係要做翻執翻靚嘅，都冇理由，即係做到半半吊吊咁樣，唔知唔知你想做乜。改停到今時今日都唔明發生咗什麼事嘅，真係搞不。嗱，咁佢有個服務調整方案啦嚇，咁啊依家目前嚟講咧，佢就得2個嘅啫，目前得2個嘅啫。咁啊一個就係793嘅行車路線啦，咁另外一個就係290交叉嘅特別慢次啦。喂，但係咪住先入去原本290E嚟嘅咯喎？嗱，咁我建議793嘅行車路線點樣調整咧？嗱，其實咧是咁的嘅，逗號就係咧，我哋去講話咧，佢依家其實目前咧就我哋睇佢咧就所謂嘅全日服務啦。係咪？咁其實咧，佢依家係5點半到11點半啦，工業村開。咁若係松屋開嘅話咧，就5點8到12點3。咁若果咧佢禮拜6或者禮拜1個公眾假期啊，咁嗰啲時間會照吞嘅。咁我哋唔鬼理佢啊。咁咧佢其實咧佢計嘅話咧，其實你會見佢咧，依家咧佢話所謂嘅朝早7點半開出，以及星期1至6 9點去到下晝4點嘅班次會部分班次會要經8成過路啦。咁然後咧，如果係松屋開嘅話咧，就係朝8就晏3同埋5點半會得8成角。咁其實呢個係咩意思咧？講白咗一句就係，其實呢一個服務時間就係原本嘅9M 嘅服務時間嚟嘅，但係佢又唔補晒，佢又唔補足俾你咁樣嘅。咁啊，當年佢收檔之後，佢又冇補足俾你。咁啊，結果咧就搞到就飄飄寥寥咁樣啦嚇。大概咧嚟講咧，呢個相關時段入邊咧，佢應該係1個鐘一架車嘅啫。同埋因為本身咧8成角路咧上邊咧係有消防救護學院嘅。咁其實你見嗰位嘅話，你見1個鐘一架車俾人哋都真係表演級㗎。咩啊？上午傍晚時間翻25分鐘一班啦嚇。咁啊呢啲冇乜好講啦，內容上咁啊，佢係用15架車好誇張喎，我見佢用到10架車，浪費生命咯，今日係。咁啊，現時咧就城巴咧793咧就響星期1至6嘅部分班次咧已經8成角路啦。嗱，關於咧我哋點樣鬧793個 plan 咧，或者咩成咧，我哋之前嘅加特巴士路線計劃入邊咧，我哋係有講過嘅嚇。我哋之前幾個都講過任何93系列嘅問題㗎啦，即係有793自己個 plan，我哋已經講過晒，就係成個呢個 plan 咧本身咧就係一個不科學嘅東西嚟嘅。咁一個不科學嘅東西咧，咁當然啦，就係呢間嘢佢就會認為就係不科學嘅東西。好啊，我要嘅就係不科學嘅嘢，即係佢唔同你講科學時，你同佢講科學，你真係負咗自己嘅嘢嚇。咁無謂啦，咁我哋咧就去睇翻咧，佢話依家咧就為咗配合8成角路大發展啦，就建議咧就將來回方向咧都係全日繞經8成角噶，同埋咧就順手抽多個水，就係咧松屋方向依家將軍澳公園行車路線，即係行進財街進入街。咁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其實咧呢個行法咧，如果咧我哋本身睇翻個內容嘅話咧，咁啲字嗰啲唔睇啦吓。咁啊佢話多咗啲咩站，咁佢又會話多對面嘅，佢叫 so called
係對面啦，但係唔知究竟係呢啲點樣嘅對面，呢個就問號。咁佢但係好有趣㗎吓，咁佢將軍澳工業村方向咧，佢加個區就淨係加咗個中醫院外邊嗰個站嘅啫。咁但係其實有啲拗頭咯，即係你到中醫院外邊嗰個站，咁有咩人會用呢個站？呢個就有啲拗頭啊。哦，咁唔係嘅，你本身消防員嗰堆站會用翻噶嘛，所以佢佢會用翻，佢加多個站啫，佢會用翻嘅。咁但係你咁樣嘅單丁就唔知飲佢啦啊。可能俾啲消防員上去睇咧，咁我建議就2025年第4季啦，因為12月做嘅。好啦，我哋睇地圖啊，不如睇地圖啦，哇，好少見喎，咁好人士喎，出咗彩色地圖俾人喎，嚇。我哋睇下工業村先啦，睇下工業村先。咁咧其實係做咩咧？其實咧，如果你睇翻佢嗰個改條路咧，就係原本咧，其實793咧係行大圈嘅。佢喺中澳工業村開咗之後咧，佢原本係行大圈，直接插出環保大道，跟住就飛走咗噶啦。咁依家咧就變成咧，就喺入邊咧就兜多2個圈咁樣，行多2個街口咁樣咯。咁入關裏邊攞客係應該嘅，我又覺得。咁呢個其實正路嘅，因為其實以前都唔明嘅，其實坦白講唔係好明點解佢搞大圈，即係佢走大圈其實本身都好搞笑嘅一個行為嚟。其實有需要解釋到嘅，點解當初793 set 要行大圈咧？797M 嘅做法係盡量掉客落地嘅，盡量唔俾你上車嘅，根本係逃離人類荒謬嘅極意嚟㗎。797M 係避開，盡量避開所有客㗎。原本條頸咧成隊客唔要，原本工業村入邊有客，我盡量好大個圈嘅，你唔好上我車啊！你行好遠先揾到個站嘅，你唔好上啊！咁我咪取消到條線咯。咁又係，你又有你嘅歪理。咁然後你巴鹹魚就麻煩你上796交叉，但係冇分段啊嘛，重點係。咁然後咧，其實就佢又要兜翻啦。咁其實你依家跟翻都796交叉自己行法啦。所以，不過算啦，你依家反正冇分段噶啦，揾錢啦，揾錢啦。不過又睇埋，我哋睇埋八星角，我成日攞個八成佢。八星角嗰個行法先，八星角個行法咧，其實咧最主要，其實佢一路嘅行法咧都萬變不離其宗嘅啫。咁上去行個轉圈，咁但係嗱呢啲圖又真係要鬧嘅。但係嗱，因為我哋今次嘅重點係因為我哋配合中醫院開啊嘛，係咪？中醫院喺邊啊？請問bắt翻嚟，你估下佢喺邊？字和總之佢喺八星角路。呢度係消防教育學院。OK，咁我哋估到哦，但係空白嘅地方啩？你知嘅地圖 update 唔切，係咁上下嘅嚟。你既然做得幅圖同人討論到底 serve 咗中醫院嘅時候，你走去 mark 個中醫院都費事，呢啲圖真係得啖笑。再我哋又喺呢個講細 plan 之前咧，其實有點值得講嘅喎。有冇留意中醫院有啲地方係去唔到啊？其實去唔到觀塘。咁我就又有個問題又問啦。既然成日797俾人插冇客，點解唔捉797入去咧？你想知道太多啦。到底佢嘅野望係將797由佢繼續當辦快線啦，定係諗住793行觀塘島？12個8流水幾？都做一個 OK 喎，隔離93K 都做得，我做唔得。啱啊，不如一齊行觀塘道。都話啲93嘟就一律都係不務正業㗎啦。唔係啦，啱㗎啦，啱㗎啦。咁93都係啲咁嘅人嚟，即係雖然有呢個時候有係時候大嗌一句93A 表示我蘑菇㗎。唔好講93A 啊，講另外一個都關93嘅事。你睇下936係咩料？要再説了。你93A 喺其中表示我蘑菇啊，所以793、797呢啲咁嘅嘢喺度做乜鬼咧？就真係相當有可疑。其實呢個人相當有可疑。咁啊，大概係咁啦。呢組就咁，然後咧我哋就落翻去睇下290交叉啦。咁290交叉嘅話咧，就荃灣西康城啦。咁其實咧就本身會有2班車會經百勝角嘅。咁啊，荃灣西開嘅話咧，咁其實咧就6點半同埋7點啊。係會單頭經百勝角嘅，就冇康城翻嚟嘅車嘅。康城翻嚟就唔會上百勝角嘅。咁啊，繁忙時間班次18至30分鐘一班啊。咁咧，其實咧，我哋要睇翻咧，就同期嘅290E啊，同期290E咧，其實咧都係有相應嘅嗰個班次咧，佢係會去由荃灣西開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睇翻呢個相應嘅關係咧，譬如話佢由荃灣過去經百勝角嘅話咧，咁佢譬如話你可以配合埋290E嘅班次去睇咧，就會變成是咁樣的。依家只要6點半啦，咁啊開290交叉，跟住然後咧6點55分就開290E。嗱，如果我哋單純呢個講指向緊將軍澳方向啊，即係指東行方向嘅話，咁然後咧再下一班咧就係7點嚇290。但係同期咧，其實咧將軍澳工業村咧本身咧290E咧本身又會開2班071、5073，咁係會經百勝角嘅。而由將軍澳翻嚟嘅話咧，咁其實咧如果依家睇翻咧，我哋而家睇佢嘅一個行為咧，佢就話現時290交叉咧就上午飯時間咧提供2個荃灣西站開出，並要經百勝
勝角路嘅特別班次。咁咧為配合百勝角啦對一帶嘅發展咧，咁就建議咧就一星期1至5就加一班車向荃灣西開，同埋咧另外再加一個向康城嘅兜百勝角嘅車。邊班要兜咧？答案係嗱，如果我哋睇咗呢個原文嘅話咧，其實290交叉咧就係6點半、7點同7點半。咁咧如果我哋290嘅話咧，咁佢就變成咗4班車，6點半、6點55、7點同埋7點半。咁然後咧我哋再睇啦，佢下晝翻嚟咧就係5點50分係會由康城開兜百勝角路。嗱咁樣我哋睇嘅話咧就如果290嘅話咧開嘅話咧，本身將軍澳工業村開咧係5點0同埋5點10，所以佢就基本上嚟講佢間開晒噶啦，咁樣呢班次就。但係咧你話當然你話中間佢哋如果你講間距嘅話，其實佢哋靚唔靚仔咧咁一般般啊，你中意執就執入佢啦，大概咁嘅情況啦。路就冇乜好講噶啦，都係咁嘅樣。好過冇，都係嗰句好過冇。同埋咧仲要提醒一點啦，咁依家290交叉咧，其實咧佢要同依家嘅797一樣咧，都係咁戇居咧，佢係由晉升街又自轉一圈嘅。其實所以咧你咁樣講嘅話就更加唔合理啦。咁797咧，唔講就唔存在噶啦，唔好提啊。727一樣行法噶啫，又唔見你拎翻出嚟講啊！唔好講啦，唔好講啦，成日喺度搏大家唔記得有架咁嘅車，然之後係咩？喂，原來呢架車係廢噶 cut 咗佢啦。算啦，嗰句，若果你依家你真係走去數797車嘅話，我覺即係如果真係有人，我唔知邊個朋友會咁好心機啦，真係會使一日去抽797所有嘅班次全部數一次嘅話咧，應該估計可能加埋一齊，可能都係3位數，收人錢嘅3位數。我哋又環顧翻歷史，797M 就夾硬淹死嘅，797R 咧。就係唔記得，好似係唔記得開嘅情況之下，俾九巴開翻91R 收咗個檔。咁而家797又係咁，係啦，跟住797又咁樣，即係叫得797嘅，即係問問地。問多全可憐啊！即係佢會計93系列又一個 legend。唔係93系列係分戶正業啫，797系列唔係噶嘛，797系列係可憐啊！呢個孤兒仔咁樣，從來大家冇人記得佢嘅。仲要講翻轉頭啊，797R 最型棍係咩咧？就係同人哋喺度講話，即係當年嘅議員咧。有人問過嘅，點解你唔開啊？即係或者即係佢嗰陣時，因為佢最早嘅時候，佢嗰陣實驗去開啊嘛。佢初頭實驗去開，跟住佢就話咧，咁如果過咗之後，咁你資源會去邊？咁佢就話泳季係冇特別定義噶。泳季我話佢泳季就泳季，12月都係泳季。係啦，所以其實咧第一個可以唔係泳季。係啦，所以797R 就可以營運到咧嗰陣時咧開出嚟咧係第一次開係8月20號開，做11月26號，即係你大家如果有印象嘅港島著名泳季路線，一個叫做319，一個叫399，係一樣。唉，唔係嘅，你講泳季路線咧，你講最開得呢間嘢咧，開得最搞笑嘅一個咧，應該就係呢個314。314又係嗰個，簡直係到至今都唔明。314好嗱，但係314有趣嘅嗱，314我要提一提，314好有趣嘅地方就係，通常咧以前咧未由治及興嘅時代咧，通常會久唔久無啦啲就係柴灣區嗰啲朋友咧，就突然間會睇一睇議員，好似未找數，跟住過1-2個禮拜，嗰間公司又係我哋唔該開314，開翻 OK， 好精準嘅。嗰邊就慣咗6月提一提佢，喂，你好開314咯喎，跟住可能最 worst 都7月頭開翻俾你。咁但係319同399咧就唔緊要啦，忘記它等於忘掉了一切啊嘛。泳季嘅嘢彈出又彈入，你有幾時游水啫？我而家唔係泳季，我哋去燒嘢食季節都係。374都係呢個情況啦，其實 in case 就不過到最後374又該死少少嘅，好老實講，因為374始終一來佢指到淺水灣，第二樣嘢佢真正要靠嘅 cover 係華貴灣，但係華貴田灣你有半條73喺度，田灣行73就好遠咩？你話開374 somehow make sense 嘅，又 to be honest，但係你話399你轉車煩啊嘛，或者319又係啦，314又係啦，314其實呢幾年個開發都幾搞笑噶嘛，呢幾年開發最好笑嘅地方就係佢貼張通告出嚟同你講，你去成班 Apps 度睇啦，自然就會有噶啦，跟住然後咧你去成班 Apps 度撳出嚟，跟住撳完之後撳唔到任何嘢，跟住佢撳出嚟嘅係張通告，嗰張通告就同你講，佢成撳啦，你就會撳到嘢噶啦。係不過有咁講嘅，314咩時間記得開就係端午節前後見唔見到佢，如果端午節見唔到咧，佢會俾人群
群毆嘅時候咧，佢就記得開。通常都係咁。彷彿忘記咗有條咁嘅，跟住314就係端午節見到佢，好似要開喎，開翻。或者甚至端午節都見唔到佢，俾人群毆，我開翻。端午前頭會見到314，呢個就唔係太大鑊嘅314相對。嗱，咁我哋去睇咧，如果零交叉呢個咧，就其實改嘅全部啲嘢改得好簡單嘅，有啲真係要講內容嘅話，最全部好簡單嘅啫。咁但係我估啫，其實都係好奇怪嘅。咁你隔離明明有290E，咁你290E你又奇奇咧咧咁樣，你想點咧？咁當然你反轉頭去講，因為290E同290叉，咁始終290叉係行咗一個好偉大嘅地方噶嘛。所以又咁講咯，所以你捉290X 個道理就相對合理嘅，因為你始終係做一個大嘅住宅區，一區咁行嘅，所以你用290X 去經咧，成件事係 make sense 嘅。個有另外一樣嘢就係話797咧，觀塘大家淨係記得個半山地下嘅人咧，地下冇人㗎啦而家，因為冇人㗎，冇晒啦，我哋冇人啦，舊區重建咗嘛。嗰度冇市中心嗰度唔存在㗎啦，我哋又起動咗九龍東啦，起埋你嘅車。我真係我對觀塘嘅人民表示，做乜超到我咧？愛啊，係 anyway，咁所以就變咗嗱頭先提到嘅所謂就一啲好重要嘅地方，一個著名嘅地方，嗰個地方就係安達臣啦。咁但係 in case 喂咁，但係你唔可以話安達臣你住咗10萬人，跟住 and then 你安達臣以外嘅人，咁你唔當係人咁問好？唔俾係唔俾你啊？點啊？要錯啊？行入去九龍灣工業區坐793啦，或者行上山啦都得嘅，反正咁多 lift 喎。又啱啊！喂，所以你要搭車，你一係行上山搭車，一係行出海向海行揾793，反正兩格都係12個幾啊嘛，一樣。嗱咁所以咧，嗱呢兩條啦，咁但係呢兩條咧，只不過係呢一份文件所能夠先到嘅嘢，因為點解咧？因為咧嗱呢個又要講翻轉頭啦，區議會咧就往年咧其實咧呢一類文件咧其實係好少咧特登咧 cut 到偷喊俾你嘅，同埋佢有啲好有趣，佢明明我信頭係寫至各地區代表，各地區代表，咁你其實我哋 expect 你就係咩？就係你一份嘢入邊咁就全部都冚住全部咧，就冇咁心機嘅一份文件關事嘅，咪車晒俾你睇咯，你睇到乜就乜啦。你反正你深水埗嘅，你唔會走去嘈我，做乜你架西貢架車做乜唔入坑口啊？你唔會嘈我啲咁嘅嘢噶嘛，關你鬼事咩啊？深水埗係唔關佢事嘅，佢又唔會嘈，佢又唔會拎出嚟講。咁但係佢今次又好心機會剪晒佢，因為點解咧？我哋喺其他嘅地方見到咗呢份文件，唔係應該咁講啦，即係應該話由治及興下咧，公務員真係勤力咗嘅，所以就剪得好精準嘅啲嘢。或者咁樣講啦，今一年咧政府咧行公良直嘅工作咧係做得唔錯嘅，相信咧審計署咧會鬧少佢2句，大概就咁嘅情況啦，係啦，一定係咁啊，人嚟有信心咁我哋咧呢度去講咧就798，所以冇辦法，我哋唯有睇份真係即係好蒙嘅圖，曬黑咗嘅，非常之蒙嘅圖，咁冇辦法啦，唔好意思啊各位。咁咧就佢建議修改咧798交叉係早上往將軍澳方向嘅班次嘅行車路線。咁即係798交叉嘅話咧，佢就係駿洋去工業邨啦嚇。咁由佢駿洋嘅話咧，就朝7點同埋6.4啦。咁由將軍澳工業邨去朝7點到7點55。咁當然因為13個1，咁咧同埋798P 咧佢都黐埋，咁798交叉咧佢亦都係會同類嘅做法嘅，又係駿洋去工業邨，咁又係朝早7點同6.4，咁7點嘅話兜巴醒角，本身798交叉朝早會兜嘅，咁而咧將軍澳工業邨開嘅話咧就7點同埋7點55分，咁然後咧我哋睇翻嘅話咧呢度其實咧佢做嘅嘢就非常之簡單嘅啫，就係將其中一個位擲上去就咁簡單，798交叉798P 咧其實亦都係會踢入去嘅，即係大圍開過去嘅嗰條，亦都係會咁樣做嘅。都係會咁樣有翻巴醒角落，跟住碌翻落嚟，咁啊再去入邊跑沙圈，跑完沙圈再跑落嚟咁樣嘅。上翻去嘅時候又係一樣做法啦，行外邊跟住跑入去一個圈，跟住再跑入去一個圈，再走咁樣，大概就咁嘅情況。不過老實講咧，其實咧本身咧，而家譬如話我哋對康城啊，成個康城區啊，或者對於其他嘅呢啲地方咧，其實咧巴醒角又好咩都好，其實咧你會見到一個普遍嘅趨勢咧，就係咧佢不停咁樣咧就要求啊，就要求咧啲路咧全部第一就起到好似要求一個個咧就全捲咗去個死胡同嗰度就攞翻出嚟咁樣嘅情況。咁咧其實你時常咧都要求，咪啟德咯。咁其實就係啟德嗰個問題就好類近嘅。我哋之前講啟德啦，講幾集到咁多集，其實講親啟德都鬧噶啦，即係次次都講嗰啲咁嘅道路規劃簡直係垃圾。咁然後咧，其實今一次將軍澳其實都係呢個情況嚟嘅。將軍澳甚至咧，我哋可以講話康城個規劃咧，甚至仲不如啟德，因為啟德咧難聽啲講，你中間起碼係 walkable 啊，等你個肺你唔會同我講呢啲係叫 walkable 啊嘛 ，affable 咯。呢啲係完全唔 walkable 嘅區域嚟嘅喎，大佬你唔係啟德喎，啟德你仲可以
即係揞唔揞良心或者咩成可以再兩選。咁如果你天氣涼爽又冇乜又唔係好凍嘅情況下 ，in case 啟德係可以行嘅 ，in case 咯。但係當然香港一年有幾多日咁嘅日子，呢個就另一個問題啦。即係一個城市規劃咧，其實你 in case 你都係要睇翻個區自己個情況，個區自己嘅需要。你依家咧就搞到咧山頭林立咁樣咧，一座山一個地方，跟住然後康城又孭住個地鐵站，跟住然後但係康城本身個地鐵站其實又做唔到咁多嘢嘅喎，最慘嘅陰公係陰公在呢度啊！呢個就應該牽涉到講後邊298個系列去講啦。原來佢唔係諗住叫康城站，佢唔係諗住叫康城站處理啦。即係呢啲總之唔知係好詭異嘅情況。即係你如果搞完出到嚟，搞完最後原來其實你知唔知自己做咩嘅咧？就咁講啊！本身康城站應該話將軍澳線個設計本身已經係向將軍澳人設計㗎啦，設計石籬橋㗎。咁然後咧，同埋睇埋咧，就係嗰個老問題咧。其實百勝角咧，將來咧唔係淨係中醫院啦，亦都唔係淨係消防救護學院啦，係會有房屋發展計劃㗎。咁呢個喎，其實喂，咪住先，中醫院有冇急症？冇啦，好在冇咋。掘頭路醫院整間急症服務，跟住有架你知㗎啦，一陣間啲巴士司機又好，乜嘢好，一條唔小心嘅公路，再加埋個濕滑嘅司機，掘頭路封咗就唔係咁好啦。其實我覺得唔太好，其實我覺得係需要嘅。正正係因為會有唔小心嘅公路同埋濕滑嘅司機，我哋先至真正要喺嗰度再放急症醫院。我哋要喺嗰個位設立急症室，係咪先？同埋記得喺嗰個急症室嗰度，你係唔可以採用咩西醫嘅方法，我哋係唔用嗰啲嘅，我哋只中華文化嘅美德，我哋唔准用西醫進行治療。你急症啊嘛，我哋要用我哋國家本身嘅方法嚟到處理嘅。我哋要用中華文化嘅特質要去做，就係要沖泡、壓膠同埋穿湯。係啊，我哋要用沖湯嚟進行急救。你整死人哋，你譬如話你急救佢嗰人昏迷咗，你唔好用強心針打翻佢，唔得。呢啲係鬼佬嘢，唔得。鬼佬嘢、內佬嘢，我哋唔用抽嘅。我哋中醫有專業，我哋要用沖湯。我唔知係咩啊，你等阿 Ben 慢慢解釋俾你聽。去呢個山東摘棵葱翻嚟，跟住然後將嗰啲葱葉剝落嚟，跟住捲做一個餅咁樣，跟住燒熱佢，辣喺個肚腩嗰度，捽到佢醒為止。我唔想知。沖湯啊，古法啊，明唔明啊？古法秘技啊，各位。總之唔想知，唔好同我講，係。所以而家即刻呢個 channel，即係呢個 channel 即刻就唔係講，即係唔係講車，唔係講交通。喂，但係份文件又好笑喎。我開頭係冇講798嘅喎，其實我哋要睇嘅話，其實佢開頭有個798交叉，我就話 P 咗。唔係，我哋最多雖然798交叉冇提及㗎。其實如果大家冇記錯嘅話，咦，即係深水埗個文件我成個鏟咗咯，即係佢真係好得閒，我哋鏟咗佢。哦，咁你又唔係喎？但係佢係喂，咪住先嗱，呢個有趣啦。深水埗嘅文件冇寫798X 入去，就有寫298同298，睇清楚。你睇一次先啦。冇嘅話你點先？咩嚟㗎？中間298E咩啊？佢淨係提咗設有啫，佢提咗設有，佢提咗話有啫，佢冇同你講服務調整。所以個問題就係點解冇798咯？好簡單，我哋呢份文件係深水埗區議會嘅。嗱，深水埗區議會文件你提298做咩事先？咁你又唔講798入 AT 咁嘅公務員真係唔得啊！衡工量值都係唔夠。唉，得啦，算啦，我哋下年審計署嘅朋友請繼續鞭打佢啊，持續鞭打。係，講翻798冇咩好鬧啊，咁中意經啦，中意你經啦，但係即係你話係咪有咩營養咧？坦白講就沒有嘅，大概就咁情況。站咯，但係個繁忙時間入去行個圈，一次過放6部巴士入去行個圈幾好啊！放6部入去咁樣啦，但係嗱老實講啦，咁其實呢個入邊兩班啦，即係朝放4，下晝放4啦。嗱，但係咧，我哋 in case 咧，其實你若果我哋去睇翻個時間咧，其實咧呢兩條線個時間都有啲搞笑嘅，因為其實咧，如果我哋去睇翻咧798交叉又好，或者798P 開嘅時間都好啦，其實798交叉、798P 咧，佢兩個咧開個時間咧都係比較，我可以覺得入去個時間可以叫唔係好 make sense 嘅，因為其實798X 啦，你有2班早晚各一班由火炭開入去啦，但係到跟住係將嗰條村嘅。就冇夜晚車嘅。咁同埋咧，如果你睇翻798P 咧，又係好搞笑嘅嘢嚟嘅。798P 咧係2個朝早對開，又係冇夜晚車嘅，又係翻咗工唔使放工噶啦。OK。因為咧，譬如話798P 咧，將軍澳公園村開8.3嘅。咁如果咧佢係去咗大圍開車咧，佢開6.8嘅喎。咁大哥你又咧，你要做乜嘢嘢？跟住6.8晨早流流倒塌咁早，坐架車去。解釋到點解797要起到啦？如果唔係你點上去轉車站轉車咧？點解797唔上去咧？唔使，冇咁有骨氣啦，乖啦。
到底797去咗邊咧？不過咁樣講，其實咧 in case 係呢句說話嘅啫。你嗱，如果你要堅持 stress on，一定話我哋要轉車，我哋先入到去，冇問題。793咪全日入咗咯，又啱喎，所以都係唔使好有797嘅，道理，都係用793。所以繼續大家睇唔到797，冇，佢冇喺度，冇咁嘅事，佢唔存在，唔存在。佢797嘅存在意義係只係個別公司突然間諗起，咦唔係喎，將來我又好似有幾部車可以用喎，不如我攞埋797去捅佢一刀，攞埋幾部車。唔緊要啦，依家都話你797都拉到不成人形噶啦，唔知拉咗啲咩出嚟。好啦，我哋 move on 講下個啦。好啦，下一個就再大鑊啲嘅，答案係298、298E 同298F 嘅。大體而言咧嘅話咧，就298啦、298E、298F 啦，呢三兄弟咧，首先要強調嘅就係298係坑口嘅百勝角嘅啫。咁而298E 同298F 咧就兩個都會工業村。咁但係咧喺個時間、喺個服務時間啦、服務範圍上邊嚟講咧，就兩餅嘢係有輕微。係三餅嚴格嚟講，其實兩餅嘢嚟嘅啫。咁咧，其實兩嚿嘢咧係有啲好複雜嘅恩怨情仇嘅關係嘅。咁我哋呢度去睇嘅話咧，嗱，我哋首先咧睇咗298先啦。咁298嘅話咧，其實咧依家你見過咧坑口開咧就一個循環咧，其實大家都循環噶啦，瘋狂循環系列。咁咧其實咧我哋去睇咧就時間上邊嚟講咧，298咧依家嘅開法咧係7.9、8.2朝早啊，跟住然後咧就變成下晝5點半、6點，再下一班幾時咧8.25去到11點。咁星期六日公眾假期咧就8點半到11點。咁即係換言之咧。就係夜晚，其實我哋可以咧將298、298E、298F 睇為同一嚿嘢嘅產物嚟嘅，但係只不過佢唔同嘅時間做唔同嘢啫。而咧我哋見到嘅就係頭段嘅話，頭段嘅除咗少量班次之外，剩低嘅尾段部分就淨係去到百勝角，剩低部分所有嘅車，坑口所有開嘅車只會去到百勝角嘅啫。咁而298E 咧，其實咧我哋去睇嘅話咧，就係佢嘅玩法咧，就係話佢係會先去，即係佢嘅做法咧就係類似佢嘅做法咧就係298E咧就係喺朝早嘅啫，淨係做朝早6.5去到11點11。咁呢個時間咧，實際上你298E、298F 咧，你可以將佢睇之為咧一個叫74K 嘅關係。就好似74K 嘅關係啦，即係74K 嘅話就咩一至12點前就12點零1點前，跟住就兜個教學院先，跟住發落，跟住又再去生個仔啊嘛。佢嘅玩法就係11點55分之前嗰個名叫298E，咁啊298E咧嘅車咧就只係會先去咗工業村翻嚟經百勝角。咁而咧而298F 嘅話咧就會喺12點20分開始就接翻呢個任務，就一路去到7點55分，就係先兜百勝角後去工業村，但佢唔會翻嚟再經工業村嘅，但佢唔會翻嚟再經多次百勝角嘅，即係百勝角來回淨係上一次嘅啫，就唔會上兩次，冇咁豬仔嘅。有繁忙時間班次啊 cut 嗰啲有杯車啦，咁咩15至25分鐘一班，15至20分鐘一班嗰啲佢噏嘅啫，佢話又有冇話冇噶啦。咁佢嘅話咧，我哋呢度去睇嘅話咧，單程收費全部都598啦。咁佢哋話呢298嘅時間咧，嗱如果睇佢建議內容嗰啲咩成咧，佢就搞得好啦複雜嘅，你睇唔明啊，算數我哋唔睇。咁其實咧講白咗就係咧，佢依家佢做法咧就係百勝角，因為依家有咗服務啦嘛，有咗一個服務需求啦嘛，有咗個大啲嘅服務需求嘅情況下咧，佢唔使再將啲需求咧一定要同工業村去做 share， 佢唔需要再一定要去同工業村做 sharing。唔去同工業村做 sharing， 佢可以點做咧？咁佢嘅做法就係298直接全日咯，簡單。咁然後298E 咧，298E、298F 兩個拼埋一齊就298F 打靶，由298E唔經百勝角，其實就係有啲似個情況就係咩咧？就係話如果有一日九巴有屎忽痕，又想將749同275拆翻開嘅話，咁就會出現咁嘅情況噶，咁就會變成一個咁嘅做法噶啦。咁咧我哋呢度去睇嘅話咧，就係298嘅話咧，咁就你會見到啦，咁佢6.4啦，基本上佢係食咗298E嗰個頭版嘅嘛，跟一路做到夜晚11點。咁而298E咧，咁就會係6.5就接翻298E自己嗰個頭版，就直接去到7點55分，就永遠都唔使上百勝角嘅，咁佢就直接就去工業村轉圈咁樣嘅，即係分翻家啦，或者叫做重新分家嘅情況啦。不過咧班次上咧，因為始終你間開有嘛，間開咗嘅情況下咧，咁我哋就會見到298咧就會變咗20分鐘一班啦，咁而298E咧就會係25至30分鐘一班嘅。但係其實咁樣睇係幾大鑊嘅，因為你咧原本咧工業村咧係勉勉強強都有個別有20或者10分鐘一班嘅服務咧，而家你工業村咧咁樣搞完之後咧，就全部變咗20個、20、30咁樣，25、30咧就變咗疏咗好多車，即係又咁講嘅，永遠呢啲就好大鑊嘅。如果你問西貢區嘅村民咧，或者你直接問百勝角嘅村民咧，佢唔會反對自己有架298嘅，但個問題就係話你工業村翻工嗰班人咧就不被代表噶嘛，係啊，唔係人嚟噶嘛，咁就冇人理你噶啦嘛，咁所以其實都幾大鑊嘅。但係或者咁樣講啦，其實原本298E、298F個原意咧，其實唔差嘅，其實係個資源係用得好啲嘅。
老實講嗰句，你而家變咗中醫院就變咗百勝角會再多咗人，你要加298呢樣嘢亦都 make sense 嘅。咁但係個問題個代價變成就係話工業村會唔夠車，呢個就係一個比較大鑊啲嘅問題。而工業村演變成佢冇錯嘅298E係好咗嘅，變成我需要入去即係變咗工業村嘅朋友唔使兜百勝角，但係變相就係話再好多車。但係呢個你係咪單純個需求真係咁樣分咧？又唔似係，因為原本你 merge 咗嚟做就係話，我朝頭早繁忙時間就做2陣泊啊嘛，百勝角出去做攤口入工業村嘛，或者下晝倒翻轉啊嘛，係2陣泊車嚟噶嘛。咁但係可以用一部車去 cater，就因為來回行晒嗰啲地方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分咗街嘅時候咧，298就唔需要太擔心，因為你有中醫院喺度，變咗來回佢會有一定嘅乘客需求喺度。但係個問題就係話，你如果咁樣搞咧，298喺工業村嗰段咧就比較大鑊啦。所以係咪好嘢？喂，即係又好抵死嘅喎。大家如果睇翻份文件頭嗰度，同意唔同意？你問我，即係可能我好 layman 咁去諗啦，我793嗰啲嘢兜咪兜咯。2907啊，或者798嗰啲啊，你要兜咪兜咯。但我反對你298E得唔得咧？咁我又要同你長篇大論嘅，你會唔會好煩啊？邊有咁出文件啊？當然政府不嬲咁出文件啦。呢個就係偉大傳統嚟嘅，你好難咁樣講啊。就偉大傳統嚟嘅，佢就好中意就係一個 package 出晒，跟住然後就喺度就想你群打包同意，講白咗就係咁技術嚟噶，呢個祖傳噶，呢個祖傳技術嚟噶。明，大家都即係明還明啊，係咪應該咁做咧？咁都好嘅，衡工量值咁啲方案大家少啲反對咪好咯，審計署又可以插少啲咯 ，OK 嘅。咁然後咧，我哋呢度睇翻啦，咁佢就共用咧就會有4架車噶吓，就加咗1架車咁大把吓。咁其實講咗2個大家一齊用2架車啫嘛。咁然後我哋去睇翻嘅話咧，咁佢話會唔會取消翻咁嘅成受影響乘客想提升至全球服務298去坐，或者行6分鐘碌落去，咁你就坐298E啦，哈哈哈哈哈，多謝你咯。咁有793嘅，最擔心。咁我哋793噶嘛，其實唔驚5分鐘班服務唔差，793 OK 啊。793呢啲就好鬼可恥喎，沿路所有站佢懟晒埋去咁滯，然之後收一個全程價12.8，冇分段，真係人到啲。其實你可以嘗試俾旺角價嘅，唔係皇仁浩蕩。呢啲係咪捆綁式銷售？其實呢啲唔係捆綁，同埋即係呢家嘢咧，我覺得嘅我嘅 comment 就係咧，即係譬如話咧，我哋如果睇嘅話咧，而家目前個分段咧，其實你話佢有冇真係2分段咧？其實佢又佢個位咧，其實佢有嘅，將個工業村咗出嚟嘅，佢個建明係6個3分段嘅，即係人渣還人渣，即係佢未揸得晒，係咪先？大概咁嘅情況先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可以 like share 啦，睇多幾次仲得噶。咁如果咧大家覺得咧我哋個 channel 都 OK 嘅話咧，咁歡迎你 subscribe 翻我哋 channel，撳翻個鐘仔，咁你就可以隨時收到我哋最新影片嘅通知啦。多謝晒。